擺喺饅頭入邊。好啊！今晚咧就係呢個，對唔住啊，做啦。今晚咧就我請食飯，喺鏡頭前邊咧就係呢個梁金蘭啦。一路咁轉過去啦，啊呢個就係梁國傑啦。好啦，而家交俾梁金英旁述啦。呢個邊個啊？呢個我就尾二嗰個細佬啦，咁就叫做梁金柱，又叫做梁國傑。哦，交俾依排旁述啦。肥仔啦，跟住個肥仔啦。依排呢個邊個啊？肥仔個媽咪啦，就肥仔媽咪咧又即係梁金柱個老婆啦，咁樣㗎。哦，到Tony旁述啦，你見到啲乜嘢啊？做乜嘢啊？呢個大仔啦，見到阿 Lilian 啦都，我見到我姐姐啦。鏡頭前面邊個啊？跟住咧就至靚仔個細舅父啦，就係呢請呢餐飯嗰個啦，嗰個老闆啊。做咩？好啦，我哋旁述啦，兩條。我哋好嘅就係今晚個主人翁啊，先又或者係新郎哥，又或者係我呢個新郎哥喎，又或者係好多話嘅嚇，不過繼續嚇。快㗎啦，快㗎啦，新郎哥快㗎啦，快㗎啦。聽到未啊？快啲講嘢啊！唔使。跟住喺呢度喺鏡頭前面見到㗎啦，呢個就係姑媽啦。跟住咧喺佢隔離咧就隔離。靚姑媽，隔離咧姑就係姑丈隔離就係表姐，跟住再跟住咧就係表姐，跟住咧就係阿嫲嫲啦，嫲嫲爺爺咁樣，跟住跟住係表姐。而家交翻俾交翻俾我啦 ，OK 好啦，當然啦，阿 Connie 啦 ，OK 阿 Connie 啦，同埋阿Valerie 啦，仲有梁金蘭啦，好啦。我去咗廁所啊！我只去咗廁所。巡遊一週完畢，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，拜拜。